有蜜瓜。呢邊咧全部都係啲花咁咧，老闆娘就整呢個俾我。上集咧就講到我終於兜兜轉轉啦，就由呢個札幌啦，終於嚟到呢個富良野嘅富田農場啦。咁咧睇花海呢個項目咧，確實咧就已經完成咗啦，又確實咧花海係幾靚同幾震撼嘅。不過咧就係有啲多人。咁臨走之前咧，我就醒起自己唔記得食呢個特別出名嘅呢個紫色雪糕啊，所以就諗住走之前就食翻一個啦。我而家咧就準備走啦，咁睇下咧可唔可以走嘅時候咧，咁就順勢可以買到呢個嘅雪糕。好，去呢度就有呢個牌，最出名嘅雪糕好似話係嚟到一定要食嘅，都唔算好多人可以接受。去排隊買雪糕先，350yen左右咧就可以買到呢個嘅薰衣草嘅雪糕噶啦。咁我自己咧就想試下薰衣草嘅雪糕係點啦，不過咧就試完之後就覺得我都係麻麻地薰衣草嘅味道嘅。爭啲唔記得啦，就蜜瓜仲係佢哋呢度出名嘅嘢嚟嘅，所以咧嚟到你可以試一試蜜瓜。佢話個個都話好甜，一定要試。所以咧我而家就嚟到呢度準備買蜜瓜啦。蜜瓜就係佢哋嘅名產之一嚟嘅，所以咧試一試蜜瓜先。有蜜瓜，希望 OK。試一試先。好甜，係甜嘅，但係咧我覺得香港都可以食到呢個 level 嘅甜。呢個係你會見到個景啦，然之後你就再食，然之後你再食住呢個蜜瓜啦，跟住望住呢個景啦。不過喺呢度食完之後，你再望住個景咧，係舒服好多咯。好啦，我而家咧就應該差唔多啦，所以咧準備回程去搭翻架車。咁咧我應該如無意外咧，我都係要搭翻嗰架慢車，即係我今日嚟嘅時候搭嗰架，就去呢個嘅野美英，咁就睇下可唔可以趕得切去租下單車，然之後咧就去進行呢個嘅美英單車之旅。咁朝早 check 個天氣咧，咁就應該理論上咧，今日陰天啦，聽日咧就有陰天又有落雨嘅，但係就比較少。但係去到後2日咧，就真係全部都要落雨噶啦。咁所以咧，應該今日踩單車咧係最好嘅。我已經比原定時間早咗出發翻車站啦，但係都發覺條隊真係好長啊！咁所以大家咧，如果好似我咁咧，咁就預早少少去排隊搭車啦。好啦，啱啱咧就搭完呢一架車咧，咁就嚟到呢個美英站啦。本身咧就諗住去逛清池嘅，不過咧清池嘅嗰個巴士線咧實在太撩人啦，所以咧我決定放棄清池嘅，咁就決定去嚟美英踩單車。咁我而家就到美英站啦。咁美英站咧就係個細站嚟嘅，佢唔算好多站，但係咧就好多人，因為咧好多遊客嘅。對面哎呀架的巴士頂住咗添，即係咧呢個巴士對面嗰個位咧就係有個 UNO 嘅巴士頂住咗嗰個位咧，就係有一間叫做雨野嘅單車鋪嘅，咁我就會去嗰度租單車。咁咧喺租單車之前咧，咁我就去一去呢個出名嘅呢一間觀光 information 嘅 centre 度去個廁所先，係啦，因為你要明白咧，一陣踩單車咧就冇廁所去嘅，所以咧就去個廁所先。如果咧大家有啲咩行李要寄存咧，呢個4季情報館嘅觀光 centre 咧都可以寄存嘅。我睇下有冇先，佢呢度咧有一個寄存嘅位啦，跟住之後咧你可以大型嘅咧就可以喺呢度寄存啦。就想睇下有冇廁所先，係啦，有個廁所先。咁咧後邊咧廁所位嚟嘅，咁就去廁所先。跟住咧呢度有啲
首先出啲 locker 啦，咁你可以擺低啲嘢喺度啦。Room tour 呢個世界情嘅報告先，佢呢度咧有展覽啦，有位俾你休息啦，食嘢位嚟嘅都可以。跟住咧有啲嗰啲 JR 嘅時刻表可以喺度揾啦，然之後你可以買啲 souvenir 啦。咁我咧依家咧就喺呢個四季情報館出咗嚟啦，咁咧我就準備打算咧去我嘅租單車。咁你見到啦，已經有一紮嘅單車鋪嘅單車喺度啦。咁咧依家係3點17分啦，我唔知佢會唔肯租單車俾我咧。應該得啩，照計3點零鐘，佢收工收6點，我應該2個鐘頭點都可以踩得贏啦吧？呢間就我會去租嘅單車鋪啊，呢間單車鋪。好啦，入去睇下有冇租單車先。租單車1個鐘，電動單車係1個鐘600。好啦，跟住我見到呢個啦，依家咧就準備租單車啦，我準備租電動單車，咁佢就話係1個鐘頭就600 yen 啦，咁我就睇下佢話照計可以，應該3個鐘內就行完噶啦，咁所以就佢可以同我講 pay later， 咁就之後先俾。係。哦。My shop close 6 OK。6。咁咧，老闆娘就整呢個俾我。係。どうぞ。OK。我依家咧就騎到啱啱開始嘅一半啦，我就見到路邊已經有一片呢個野菜花田，咁咧我就落咗嚟咧，打算咧去對面岸咧同啲雜花咧，咁就影一張合照。我個單車喺對面，睇下影唔影到先。呢度咧超靚咯，揸到一半嘅時候，發現呢個超級大草原啊，嚟到一個咁靚嘅地方。揸單車嘅好處喺邊啊？就係咧，我想停就停。咁咧，我依家咧就嚟到呢個嘅美瑛其中一個應該係私人嘅嗰啲花場嚟嘅。呢邊咧全部都係啲花，對面仲有間好靚嘅屋仔啊！嗰度對面呢間屋仔。通常咧去到跟團咧，呢啲位咧就係你淨係可以搭車嘅時候略經過咁咯。喺度超靚，但係依家係可以俾你咁樣停低影相拍片，呢個就係揸單車嘅好處啦。超靚啊！呢啲真係要自己揸車先可以睇到。即係大家嚟美瑛咧，一定要係踩單車，千祈唔好再跌。即係睇下單車佢見到嘅嘢喺呢啲地，哇！真係Hello， 大家好啦，咁我依家咧就終於還完車啦，咁就終於踩完單車，完成咗我今日呢個嘅美瑛單車之旅啦。其實嚴格啲嚟講咧，唔係真係完成咗嘅，
即係我諗只係完成咗一個係我有踩單車呢個項目啫，但係咧就冇完成到呢個嘅拼布之路嘅嗰條成條嘅嗰個路線嘅。咁因為咧嗰條路線咧其實正常嚟講咧你non stop 咁踩咧就大概踩2個鐘度啦，咁你就應該到噶啦咁樣。咁咧我自己踩嘅時候咧，咁啊中間咧就成日都行下停下咁樣啦，之後去咗2個點。跟住已經5點啦，5點幾啦，應該係話。咁咧個單車鋪咧就係收5點半嘅，咁所以咧我要去還車，咁所以變咗就係咧，因為我由3點4開始租架車啦，咁就 suppose 就應該係踩2個鐘就5點半鐘到就翻到嚟嘅可以。咁但係因為咧我中間咧係咁不停咁停車啦，跟住然之後都係咪喺度俾好多唔同嘅位 side track 咗，咁就根本就行唔晒成條路線啦。咁所以咧我就變咗我係淨係去到2個點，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原本地講係1個點嘅，其實係我就已經要回程，如果唔係咧再唔回程嘅話我就還唔到架車咁樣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呢2個鐘都值嘅，其實即係都已經係好比我想象中靚啦啲嘢係，同埋就係真係好冇人啊！即係因為你如果去富良野其他地方或者你去美瑛，其實 even 係你去美瑛最出名嘅清池咁樣啦，我都肯定係超級多人嘅，同埋肯定係勁多嗰啲旅遊巴嘅團啦。咁但係咧你自己踩單車去玩條線嘅話，其實唔係好多人會選擇用呢個行程去做啦，咁所以變咗咧好多時候咧你就避開好多人群啦，咁所以變咗我覺得係我見到好多啲人可能要包團喺架車度一閃而過嘅嗰啲位啦，但係個問題就我就係 exactly 就喺嗰啲位嗰度停低，跟住就影相噶啦嘛，咁所以變咗就係會比其他人咧多咗更多呢個嘅真係睇佢哋嗰啲靚景嘅機會啦，咁樣。不過中間有個小插曲就係我唔知有其中一個位咧係人哋嗰啲私人田地嚟嘅，跟住然之後我就停咗喺嗰度真係影相啦，跟住嗰度影咗好耐嘅我都，跟住影到一半就有個人真係有個阿叔走出嚟啦，咁就同我講話呢就係私人用地唔可以影相咁樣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唔得嘅咩？跟住然之後佢懟嗰邊嗰個牌俾我睇啊嘛，跟住我先見到嗰度有個即係寫住即係 no photo 嗰個 logo 咁樣啦，跟住我嗰陣時先知原來呢度唔俾影相咁啊，跟住然之後就勁柒咯嗰下就，跟住我就勁唔好意思咁，唔好意思我睇唔到咁樣，跟住就走啊咁，跟住然之後我發覺佢呢度好多即係好多田地咧都係唔俾人入嘅。即係佢會攔住寫住唔俾人入嘅，但係我都覺得正常嘅。不過咧我就淨係嗰一個位咧，我見到唔俾影相咧，呢個係我比較少見嘅啫，即係所以就好 surprise 啊咁樣。咁講翻租單車嗰度啦，咁我今日嗰架咧已經係電動單車嚟嘅，即係表示係即係表示你唔需要太過嘥力水去踩㗎啦已經，但係都攰。原因係咩咧？因為我今日行嗰條路咧，佢好多上坡啊、落坡啊、上坡落坡嘅。咁雖然咧上坡嘅時候咧，你唔使自己用力踩，即係你要，因為如果平時嘅踩單車上坡係要用好用力咁踩噶嘛。咁咧，但係你電動單車咧，佢可以幫你慳咗好大部分嘅力噶啦已經。但係因為咧，我今日嗰條路咧，佢真係好斜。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行拼布之路嘅呢個位去玩嘅人咧，咁我就提醒大家，都真係攰嘅。就算你係電動單車都好，咁所以咧就請大家食飽啲，如果唔係真係冇力踩。因為我啱啱踩上去嘅時候咧，因為我今日個 lunch 係食嗰啲咩咧？係啦，我 lunch 係食咗冬甩嘅啫，咁所以咧係有少少唔夠力嘅。即係去到踩上，即係你踩一個波都還好，你再踩多2-3個波咧，你就變咗係真係 feel 到，就算係電動單車你都會攰咯。咁所以我就建議大家，如果你係行拼布之路，因為咧佢呢邊嘅路線咧，mainly 分2條嘅，一條就叫做拼布之路啦，一條叫做全景之路啦。咁就係 mainly 係呢2大條嘅嗰啲交流路線咁樣啦，咁通常呢2條線咧，佢哋啲人咧就係包團，跟住嗰架旅遊巴就經過嗰個點，然之後咧咁你就經過就係望住個窗咁樣就望過去咁樣，咁就睇完噶啦。咁所以變咗就係
你冇辦法去實地咁去睇嘅。咁如果你踩單車就可以咁樣做到啦，或者係你自己自駕遊啦。咁但係咧，你踩單車嗰啲坡位咧，都真係你需要認真去經歷嘅。咁所以咧，你自己我個人建議就係，如果你冇乜力水嘅咧，你就踩全景啦。如果你有力水，你就踩平步啦。咁但係兩個其實都辛苦嘅，因為佢一踩其實都要踩講緊2個幾3個鐘頭嘅，即係你起碼冇咗半日嘅。咁所以除非你話你 OK，你係喺呢度玩全日啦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係玩全日嘅話咧，咁你有另一個問題，你可能冇車翻屋企，係啦，因為呢度啲車咧就好疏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睇下你自己住邊啊嚇。咁如果你係住窄房咧，即係你夜晚瞓窄房嗰啲朋友咧，或者夜晚瞓呢個富良野啲朋友咧，咁你自己預翻個時間去睇下翻屋企嗰個，即係翻去嘅回程個車係點樣啦。咁同埋就係個費用嗰度啦。咁我自己就踩咗2個鐘啦，咁佢就收我600蚊1個鐘嘅，然之後我就踩2個鐘就1200 yen 啦咁樣嘅。咁如果你係單車咁仲平，就平成2倍，咁就200 yen 1個鐘嘅啫。咁你如果係租足全日咧，你就可以玩足全日噶啦。即係嗰個你諗下，即係1200 yen 你都踩到6個鐘啦，真係可以。咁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踩單車係得嘅，咁你就租單車。如果唔得嘅話，你就租電動單車。咁我自己個人建議，女仔嘅話你就電動啦，就唔好玩死自己啦。你係男仔嘅挑戰鐵人嘅話咧，咁就單車啦。夠你玩噶啦，真心係攰嘅，因為佢哋啲斜係真係好斜嘅。咁同埋就係你預翻還車時間咯，因為佢還車時間通常呢度就收5點半嘅。咁5點半你就自己預翻自己到底會唔會影相啊？你唔會影相，咁你就預大概3個鐘頭到啊，2-3個鐘頭到你踩完啦。但如果你要呢個嘅影相啊，要落車打卡啊，咁你就預咗自己要多啲時間去做呢個嘅回程嗰個時間咯。咁我自己如果得嘅話咧，我想去玩多次嘅，因為我想兩邊都即係2條路線都照行咗去嘅。我覺得其實咧，比起去嗰啲點講啊，即係包團經常會經過，跟住成大班人一齊咁嗰啲嘅景點咧，我就寧願去啲比較辛苦啲，但係少人啲，但係個景又靚嘅景點嘅。咁所以咧，我就非常之建議大家，如果你係嚟到呢個嘅BA 嘅話，即係嚟到呢個美瑛嘅話，咁極度推薦大家係租一架單車去玩嘅咁樣咯。好啦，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拜。今次就睇到呢度啦，走之前記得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